邊個咯？就揸個好似揸個咪食。嗱唔得我舉手啊！係啊。你吞落嚟咯，定下。Kevin 往後邊 ，Kevin 往後邊。阿朱，唔好俾人引咗過去，打翻自己邊。個後邊人仲走，搞下就走。hold 翻住個人 ，hold 翻住個人，狗仔。扯邊啊，豬！扯邊啊！打翻闊啊！放翻兩個釘嗰個位啊！
跟翻人啦，唔好集中啲啊！喂，集中啲啊！你自己望住啦，你望住嗰個啊！一嗌完又唔拍。你唔好出住呢場。譚 Sir，你哋可唔可以企過少少啊 ？Thank you 你阿木，呢場太激烈啦，我驚你都受傷。哦，唔驚嘅，冇咩所謂。嗰阿龍唔要嘅，佢都係見你小心。好啊！呢個中場嚟㗎你。MVP 埋啦埋啦埋啦出嚟對！Okay, good try. 我幫 Kevin。傑仔落多腳，傑仔落多腳。後邊波，後邊波。唔夠啊！後正換人。喂，喺度，0-0。
頭先今晚隊輸咗俾嗰個叫做咩新水星，係啊，輸2-1。我哋而家同北角上半場下半場，而家下半場仲係0-0，仲有10分鐘，45分鐘。你睇咗未啊？你睇下我係嚟做啦啦隊嘅，唔係講。係啊。北角隊係跑得嘅，係跑得。靠兩翼咯，喺度爆咯，喺度爆咯。係啊，但係防咯，你見唔見得好集中喺中間嗰個？但係啱啱我喺出邊係有見到佢。邊個啊？我哋6號。龍門阿浩富林個阿哥啊嘛，阿國林啊嘛，國林係啊。我救咗幾球㗎啦已經，有球都 OK 啊。係啊，雖然甩咗大唔入啊嘛，OK 啊 OK 啊。有冇報北京嗰條風位啊？報章下風報咗。我3日公教，佢話佢申請啫。係啊係啊，多數有啊，因為佢用6亞洲員工港呢個牌頭啊嘛。我有諗過嘅，阿立仔唔去啊。佢有冇其他人啊？喂！逼唔到之間後正。背脊，睇翻晒啲人。
你唔明我今日踢波未啊？我踢波未啊？放時間。小問題啫。喂，如果你夜晚嗰啲都話3分鐘啊！3分鐘啊！近啊！手埋去啊！牌啊牌啊！冇事黃抄呢班工程師啊嘛。嗰間都 OK Hello，貴得3個多人啊！我手邊個位2分鐘啊！好醒神啊！傑仔唔好落，傑仔翻落嚟，傑仔翻落嚟，近啊！快啲近啊！阿榮睇邊？阿榮睇邊？走啦走啦！2分鐘啊！好唔好？慢慢啊！喂，精彩慢慢嚟啊！係啊！喂，過路啊！1分鐘啦！1分鐘咋？行住啊！好嘢！唔喐，中間有嘅。好嘢！我哋頂住啊，清水！傑仔，打咗我底，打咗個後衞啊！傑仔打咗後衞。3秒啊！
幾埋影相啊？咁嘅時候我抌翻去中端，係啊，到啦，落俾我下，有冇力？你整沙咯。應該冇包嘅，不過冇辦法。喂，你咁樣搏命好多㗎，點唔使做命講翻你咁樣搏命。呢個大佬啦，正常1對1啱嘅，如果佢係走威力。